今日咧犀利啦！你知我哋有一個薯餅啊嘛，喺呢一度，佢咧今晚就會準備啲嘢食呵我哋啊！而家咧望一望個時間咧係夜晚嘅9:20啦。通常嘅例會就係11:15咁上下啦，就準備嘅。咁我哋就喺呢少少嘅時間咧，準備一啲嘢嚟呵下我哋兩位主持人。咁喺後面咧見到啦，耶！而家咧，我哋台面咧就係見到一個薯仔。咁因為公司嘅資源有限，我哋嘅煮食用具咧係得微波爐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試下用呢個薯仔點樣用微波爐去整好多好多嘅薯片出嚟。但係其實我未試過啊。今日就試第一次，睇下成唔成功。係啊。阿賢淑係咪好賢淑啊？咦，好衰㗎！賢淑嘅批皮，我係咪教得出啦？終於。呢個薯仔呢，我哋刨完之後呢，就要攞去切片啦，就越薄越好嘅。但係話說我係未切過嘅，所以而家呢就有少少難度啦。大家睇下啲手勢幾唔正宗。其實都算薄啊，嗱，但係呢邊係薄㗎吓，但係大家睇下呢邊。你睇呢一嚿。識咩啊？厚啲先有口感㗎嘛。哇！黐線嘅，你睇下呢一塊。唔緊要啦，厚啲先有口感，咁先叫食緊薯仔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又順利。你攞咗盆水翻嚟啦，就係倒晒落去啦，跟住浸佢30分鐘先。30分鐘啊？係啊，30分鐘，一聲就過去咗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要做咩咧？30分鐘佢都係咁嘅樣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攞逐塊攞出嚟咧，就索乾翻佢啲水啦，跟住就擺喺啲碟上面咧，就可以攞去叮噶啦。逐塊啊？係啊，都好有心機去整㗎，會係咪好嚴肅咧？而家咧，我想話俾大家知啊，賢淑薯餅係真係好有誠意啊！工廠女工咁啊，逐塊喺度啤喺度印啊！而家咧，阿薯餅姐已經做完工廠女工啦嚇，準備我哋攞去微波爐叮啊！係啦。希望唔會爆炸我哋嘅微波爐。微波爐喺後面啊，嚟啦！我哋其實咧要擺個烘焙紙入去嘅，但係咧我哋公司冇烘焙紙啦，咁我就攞啲廚房紙。係啦。好得人驚，我覺得。係咪好好食咧？就得啦。嗰啲薯仔香味得㗎。好，咁點啊？跟住就要反轉佢，已經變咗一半嘅薯片啦。你叫呢個做薯片？呢塊係的確係薯片嚟㗎。嗱，而家我哋再反轉佢。呢個步驟係相當之緊要㗎，要反轉佢。再叮多2至3分鐘。OK， 好，閂門。哇，好緊張，已經聞到淡淡薯仔嘅香味。唔好作狀啦，我聞唔到。哇！燶晒添。去。哇！嗱，堅脆嘅喎嗱。cha啦！已經整完啦，叮好咗啦，呢啲已經係。呢個係製成品係嘛？係啦，咁製成品就喺晒呢一度啦。間係脆嘅喎，係真係硬㗎。硬嘅唔係脆嘅，咁呢啲咧就係失敗品啦。咁唔係脆嘅，咁咪死啦！薯片唔係脆嘅。你睇下，我頭先係其實已經食咗一塊嘅，但係呢啲係失敗品啦，所以食嘅時候，因為呢啲叮得太耐啊，所以食嘅時候有少苦。喂，咁最尾唔係有個步驟咩？呢度有啲鹽啦、椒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滲喺面啦，等佢凍咗之後先滲咯。睇下呢個厚切薯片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大家好好奇點解我哋頭先整咗咁多塊，而家得翻一碟仔咧？你解釋下點解啦？就係因為咧，原來第二轉咧，其實應該叮2分鐘左右，唔使叮3分鐘噶啦。就掉晒啦，因為燶晒。燶晒食落好苦。你好意思講出嚟嘅？呢啲冇乜點燶嘅就俾小慧食啦。係啊，陪小慧，你食晒佢啊！辛苦晒你哋一間。而家咧係11:30啦，有一個顆梨啊。你整㗎薯餅？係啊，頭先我喺公司度整。但係點好似有啲懷鹽喺面？係啦，聞下先。係有少少鹽嘅。嗱，我覺得咧你個人好有義氣，你試先。我試一次。有啲唔好咁燶嘅會好啲。嗱呢個咧望佢咧，我覺得你香蕉好偉大，你攞咁大塊。哇，痕嘅。味道 OK 㗎。喂，點解我呢塊濕濕地嘅？有人食過啊？你死咁耐㗎！